好啦，咁啊搭車咧就搭咗30分鐘咧，咁啊嚟到呢個大嶼山嘅東涌啊。咁啊以前未有呢個即係青嶼幹線啊、機場鐵路呢啲咧，以前咧就係要搭船去嘅，咁起碼要1粒鐘嘅。東涌文東路，咁咧喺呢度行又好，踩又好啦，咁啊呢個距離咧起碼要碌1公里嘅。咁趁有啲時間咧就又係講下歷史嘅時候啦。大嶼山嘅東涌啊，即係喺我細個嗰陣時咧，真係鳥飛不下、龜不生蛋嘅地方嚟。咁啊呢個位置咧，附近咧就應該係一條荒廢嘅村落啦。咁啊後尾即係95啊、97年嗰陣時咁咧，呢個機場咧就開始由啟德咧就搬去呢個赤鱲角啦。咁啊東涌咧咁啊，即係喺赤鱲角隔離啦。咁啊成為咗咧呢個新機場啊，咁啊最近嘅灘啦，咁啊 supporting 灘啊，你可以當佢係東涌北公園啦。咁啊裏邊個滑板場啦，咁啊就係離島區啊，咁啊唯一一個板場啊喺呢邊咧。唔係喎，仲有得行喎，好鬼遠喎。分咗幾十份，唔係中藥園啫。繼續。係啦，滑板場。Finally toilet 啦，vending machine 啊，係撳包嘢飲有。好啦，到達啦，東涌北板場啊，唔俾 BMX 啊，唔俾蛇板啦，唔俾板車嘅。好啦，過嚟睇下 V， 個 overview 先啊。就係咁大。冇人係正常嘅，因為今日係呢個星期四朝頭早9點幾鐘，9點19分。即係我諗出嚟，如果唔係拍嘢咧，我都唔會咁神心晨早走過嚟。呢度咧全部咧都係有呢個隔音屏障擋住嘅。咁啊，隔離啦，應該係咩北大嶼山公路啦。咁啊，即係個地方有幾大咧？基本上一眼睇晒㗎啦。咁佢個尺寸咧，即係如果計面積嚟講啊，就大過呢個摩士4號嘅板場少少啦。咁就咁當然啦，佢呢度嗰個正常程度咧，就比起呢個即係同埋作為呢個板場嘅功能咧，佢咧就絕對比呢個摩士咧就強 N 倍嘅。咁啊〜我自己剛剛就行咗個圈咧，其實就好滿意嘅，即係嗰啲嘢咧，全部咧都好合理嘅。咁啊，首先啦，睇下渠蓋啦。咁啊，上一集咧我哋講完啦，呢個即係青衣東北公園板場嗰啲黐線渠蓋啦。咁啊，你係會見到咧呢邊嘅渠蓋咧合理好多喎，同呢個行進嘅方向咧平衡啦，即係唔會話突然間有啲打嘅路打橫切過嚟嘅坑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就係香港第一波啦。咁啊唔係話最厲害嗰個，係全港第一個 skateboard 啊。咁啊呢個公園咧2010年落成啦。咁啊即係喺開場之前咧，咁啊康文咧就揾過呢個X-Fat 咧嚟到過嚟睇場。咁啊睇完之後，即係覺得好唔掂，咁就揾人嚟搞啦。咁結果咧，佢哋就揾咗呢個澳洲嘅 design company Convict 啊，咁啊 constructed 2009嘅，咁啊你記得09年就起好嘅。咁啊由於咧佢嗰啲 designer engineer 全部都係踩板嘅，咁所以咧個 flow 咧就比起其他地方咧就合理好多㗎。你會見到啦，咁啊呢個煲咁啊隔離咧呢邊就 street 啦，咁啊佢中間咧你可以有個地方咧係可以你中意。如果你夠 skill 嘅話，你自己可以飛喺個牆嗰度飛嚟飛去啊。部分嘅設施咧都近似呢個本地嘅，但係嗰啲擺位咧就非常之唔同嘅，就多好多地方話咧。咁有啲又難度就比以前低好多啦。呢個咧去到腳眼高少少嘅啫，即係我咁嘅 skill 咧都可以爬到上去嘅。
落嚟就都適合初學啦，即係比較淺啦，就甚至乎咧就仲淺過呢個單車館嗰邊嗰個咧。但係如果你要高，你要 momentum 嘅話，你可以喺個高台上 drop 落去，落2次咧。咁同埋最緊要啲啊，你有得翻轉頭啊！唔似東北，唔似青衣嗰邊，你有去冇回嘅。咁你可以喺嗰邊攞翻個 momentum，再翻轉頭玩嘅。即係雖然呢個場個地方好細啊，咁但係咧佢嗰啲 flow 咧全部合理嘅。用識踩板嘅人去 design 咧係唔同啲嘅。Blind box 啦，咁啊即係就翻啲位置咧，咁所以咧佢嗰個闊度啦，就比起國瑞路嗰邊咧，起碼窄咗一半啊，咁都好正常。你咪太闊嘅話咧，就真係會碌落個煲裏邊嘅嘛，呢啲咪合理咯。咁同埋啦，柱 padding 啊，有 padding 嘅柱啊，咁啊國瑞路嗰邊咧就冇 padding 嘅，咁啊有諗過同冇諗過係完全兩回事啊。好啦，跟住就睇下呢個香港第一步啊。你可以話佢分咗3個細 section 啦。咁啊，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咧，係即係比嗰個斜度係淺啲嘅，咁啊高度都係1.5米左右啦。咁啊，即係比較適合呢個新手，個速度比較慢啲嘅。咁如果你夠快嘅話，你可以即係拋嗰啲高台啦。咁同埋佢呢度都仲有個深多少少嘅，即係唔似其他嗰啲咁深啊。咁落到嚟咧都，咦唔係喎，呢個先係1.5米喎，咁嗰度可能低啲，可能1.2米。咁啊，另一樣比較特別嘅咧，就係佢個曲柄咧，就唔係我哋平時見慣咧嗰啲鐵通嚟，佢咧係用呢個大理石嚟做嘅。點解會用大理石咧？就係真係等佢比較接近翻啊！外國嘅街邊咧都係用呢啲咁嘅大理石嚟做咯。咁咧佢就即係做翻一個 stretch 嘅感覺俾你啦。對於新手嚟講，如果你唔識玩煲咧，反而咧呢個大粒位咧就最容易玩嘅，因為咧你見唔見到啱嗰隻角啊？嗰隻角只要你打直衝過去攞啱嘅話咧，你基本上企定 hold 住唔使喐咧，所有嘅離心力咧同埋地心吸力咧就會幫你做晒所有嘅嘢 hold 住。咁咧你基本上就冇乜危險性咧，就可以好順滑咧咁玩呢個圈嘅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我嘅評語咧就係，即係呢個係一個諗得都喺有限嘅空間裏面咧諗得幾周到嘅安排嚟嘅。咁啊，基本上咧你咩級數啊，即係咩層次啊，咩 skill 咧都可以喺度練得到噶啦。以設計嚟講，我非常滿意啊。咁啊，以保養嚟講咧，即係我就幾滿意呢個位置，即係佢所有即係爛過嘅位咧都有修補嘅。咁啊，就唔似即係青衣東北嗰邊咧一個爛場乜都唔理噶嘛，即係冇咩啲位咧係話爛咗冇人理嘅，非常好。遠遠超越咗即係我嘅體力極限啦，咁啊，但係咧我仲有好多嘢咧都想試都未玩嘅，咁啊因為呢度個 variation 好多啦，有好多地方咧喺其他場咧嗰個變化咧都冇咁高嘅，咁啊所以我就掛住玩啫嘛嚇，用晒自己啲體力啦。咁整體嚟講，呢個東涌北嘅滑板公園啦，咁啊個場咧嘅設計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嘅，咁啊完全貼晒呢個
skater 嘅需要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佢唔係冇缺點嘅。咁啊，首先你睇下後邊嗰4支燈柱啦，其實嗰4支燈柱咧係插咗落個牆裏邊咧。如果你玩 box 嘅話咧，咁啊佢有時咧都我覺得係阻住個位嘅。咁啊，同埋你喺嗰邊個台嗰度落去嗰陣時候啦，你啊要睇住啦，唔好一嘢咁樣撞咗埋啦。咁其實最好咧就可以將嗰4支燈柱咧就移去個欄杆外邊就最好啦。即係傳聞成日都話，即係喺東涌練出嚟嗰啲人咧係特別勁嘅。咁啊呢個牆嘅要求啦，就會逼你啊練成你一身絕技啊！因為你要好熟嗰啲 trick 啦，咁啊先至會玩得好嘅。如果唔係落，即係我呢啲唔熟咧，一落個 RAM 咧，我要諗一諗或者減速咧，我先至可以諗到下一步做乜嘢嘅。咁即係可能你爭嗰0.5秒嘅猶豫時間咧，你就爭嗰步咧，就係爭嗰步啦。即係熟唔熟 trick 咧，就係呢個問題啦。安樂門街嗰啲咁有少少有多啲時間俾你去思考咯。做得唔熟啊、猶豫啊，你就 miss 㗎啦，你就歪炮㗎。我嘅 skill level 咧就未足夠去 handle 呢個場啊，即係我會覺得安樂門街咧就會比較適合新手啊。即係喺呢個場嗰度踩咧，我話絕對感受到自己嘅不足啦。咁啊，仲有排練啊，即係離開新手村咧都仲要有段時間啊。咁啊，要玩呢啲高啲嘅高台啊，比較急啲嘅斜位咧，咁啊都要練翻咁上下時間先至玩到啦。探訪官方板場啊，咁啊東涌北公園嘅滑板場咧，我就覺得好滿意嘅。即係個設計好啦，個 maintenance 咧都好多啊！即係當你見識過上次青衣東北公園嗰個爛場嘅之後咧，你就會發覺所有場都非常好。同埋我最中意係啲渠蓋咯，即係你可以喺渠蓋上面碌咧都唔怕嘅。呢啲先至係板場嘅渠蓋嚟噶嘛。就算你自己本身唔識啊，都應該識得點樣去抄襲啊嘛。即係佢根本冇咁嘅 intention 去抄啦，你死你事啫嘛。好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下次咧，我哋就得翻一個場未去嘅嘛，就係荔枝角公園板場啊。擺最後啊，點解擺最後？因為呢個係難度最高啊嘛。咁我相信咧，下次都唔使我點樣太多介紹，我都係影人多過影自己可以。OK，see you next time，bye。